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原地產迎海分行嘅 Ricky Yu，今日幫大家介紹一個迎海嘅4房雙套單位。呢個單位就位於第2期嘅高層嚟嘅，單位開值就1379尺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個全海景嘅單位。多謝大家，有需要 call 翻我中原地產，我係迎海分行 Ricky Yu。咁咧一個大銀幕嘅長方廳嘅，咁我哋望一望個超級無敵景觀先。你而家呢啲景觀要去到啟德、天龍啊、雲景啊，嗰啲5萬蚊尺咧，嗰啲單位就係望咁嘅景噶啦，但係呢度唔使咯。好，我哋 plan 翻入去，咁咧佢第2期咧就會有個西式廚房嘅，就喺出邊嘅。咁啊呢一部分啦，咁會有啲咩咧？有啲咖啡機啊、酒櫃啊嗰啲嘢喺度。咁啊全套都係 Mila 嘅。咁呢度開 party 咧非常之好嘅。我哋望一望個廚房先。咁廚房全套嘢都係 Mila 嘅，有埋洗碗碟機嘅。廚房裏邊咧就有個工人房嘅，咁啊有埋洗手間。好啦，我哋出翻嚟睇第一間嘅套房。好，咁喺呢邊咧就有一個客廁啦。呢一間咧係第2間嘅睡房啦，都係全海景噶啦。咁喺隔離咧都仲有一間套房嘅。咁啊，八仙嶺啊、赤門海峽啊，而家望到最遠嗰邊咧就係 Sierra Sea 啦，新鴻基嘅工作平台。咁呢個係大棟房嚟嘅，所以佢就有咁喺後邊呢度咧，仲有一間房嘅。咁門口嗰度咧可以擺好多櫃嘅，睇你點樣用咯。好，多謝大家，有需要 call 翻我中原地產迎海分行 Ricky Yu。